呢一個簡單嘅冥想可以俾你喺一日之間裏面無限咁樣重播。當你自己覺得你喺焦慮、緊張、有壓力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拎呢一個簡單嘅冥想出嚟，俾自己慢慢沉醉喺你嘅呼吸裏面，俾自己慢慢咁樣安靜落嚟。我哋而家開始，慢慢咁吸一啖氣，再慢慢呼氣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感受一下我哋身體嘅擴張，然後我哋再用我哋嘅口將我哋啖氣慢慢呼出嚟。我哋再吸一大啖氣，hold 住1、2、3，再慢慢呼呢一啖氣出嚟。呼晒之後，我哋再 hold 住1、2、3，放鬆，然後我哋再慢慢咁樣吸一口氣，吸到去最深最深嘅時候，我哋再 hold 住1、2、3，慢慢用我哋嘅嘴呼氣。然後我哋再吸氣，留意一下氣息由我哋嘅鼻進入我哋嘅身體。呼氣嘅時候，再留意一下氣息由我哋嘴巴離開我哋嘅身體。你而家有冇覺得邊一個身體嘅部分係好緊嘅？我哋而家試下吸氣，嘗試將呢一道氣傳送去你覺得好緊嘅位置，然後再呼氣，俾你嗰個位置放鬆。我哋再做一次最後嘅深呼吸。慢慢呼氣 ，hold 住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放鬆。然後我哋同自己講一句：你已經完成咗一個冥想啦。再慢慢咁樣俾自己翻返嚟而家呢一個當下。